大家好，我係 Wilson，歡迎大家嚟到澳洲香港人頻道。咁大約4個禮拜前咧，我左邊嘅面部神經咧就受咗病毒感染啊。咁佢嗰個病徵咧就係成個面啊，左邊面咧係不受控制啊。你想喐隻眼啊，想眨眼眨唔到啦。想喐個鼻啊，想喐個面肉啊，想擘開左邊嘅口啊，完全都做唔到啊。咁個情況咧就係話飲水咧會流水出嚟啦，食物會跌出嚟啦。講嘢咧，由於合唔到個嘴咧，講嘢嘅聲音會你會聽得唔清楚啊嚇，因為個口你咬唔得實咧，你用唔到啲牙去發聲咧，就會好怪雞嘅，啲牙肉腫晒啦裏邊啊。咁由於肌肉係不受控制嘅咁所以左邊嘅面咧基本上係跌咗落嚟嘅高低面咁樣。由於左邊面跌咗落嚟咧，所以額頭咧，左邊嘅額頭好光滑嘅喺嗰一剎那左邊嘅眼皮又會垂落嚟咁樣。咁喺醫學上有個學名叫 Bell's palsy 咁係呢個19世紀一個蘇格蘭嘅醫生咧係發現嘅咁呢一集咧就係咧同大家分享咧呢一個病咧病發之前嗰個情況係點啦，遇到呢個病咧醫生會點樣做個診斷啊，咁同埋成個療程會係點樣咁發現呢個病之前嘅2日咧，左邊嗰個耳背嗰度咧就覺得好頭痛沿住個眼鏡個耳背嗰度咁樣痛咗2日咁我最初唔為意啦，咁以為我哋戴眼鏡嘅人嗰個眼鏡邊夾住啲神經咁，所以咧成日去撳下佢咁樣。咁但係到第2日咧，半夜咧確實太痛啦，咁我就起身食個 Panadol 咁樣。咁食完 Panadol 咧，到第2朝起身想刷牙，個口含住水又含唔到流翻出嚟喎。咁一照鏡咧，先至自己嚇親自己呢度成個面跌咗嚟㗎。我啊即刻去睇醫生啦。咁嗰日咧就係禮拜5朝頭早嚟嘅。咁你睇翻我平時睇佢嘅 GP 點知個 GP 咧啱啱嗰日咧佢自己放假咁啊。咁睇下另外一個唔相熟嘅醫生咁啊。咁個醫生咧就問咗我幾句咧，就話應該唔似中風嘅，去照 CT scan 啦咁樣。咁我自己知道咧，大約2個工作日咧先至有回收嘅咁樣。咁禮拜5去做嘅2個 business day 即係起碼禮拜2先有回收啦咁啊。咁星期5、星期6、星期日、星期1、星期2，咁呢幾日嘅出門係點啊咁啊？咁我就同個醫生講，我有冇辦法早啲知道回收啊？咁個醫生咧就話：人哋做得快啲嘅，你咪早啲知回收；人哋做得慢啲，你咪做慢啲知要回收咯咁啊。咁咧就咁耍咗我咁樣咁到夜晚食飯嘅時候啦，咁通常禮拜5晚上咧，我個仔一家咧就會嚟我屋企嗰度食飯嘅。咁我個仔一嚟到我屋企，一見到我樣，咁喂，老豆，你個樣變咗喎你一路講嘢咧，你嘅左眼咧個眼球喐都唔喐喎，又唔識眨眼喎你個口完全總之你變晒形，你要即刻入急症室咁啊！咁咧就我話得㗎啦咁但係咧個仔咧 insist 咁所以食完飯之後咧，我就去咗呢個 Hornsby 嘅 Coolangatta Hospital 嘅 emergency 咁咧一去 emergency 咧，咁有個 triage 做分流㗎嘛。個護士咧一睇到我個樣咧，咁即刻咧就問我：喂，你幾時發生㗎？咁我話係今朝早。咁話點解你咁遲先嚟？原來咧根據呢個 New South Wales 個 protocol 通常呢啲咁嘅 case 咧係要打呢個 triple zero 咧，係要 call ambulance 咧去即刻車你去入醫院嘅。點解咧？因為呢種嘅病咧個 best case 咧就係啲 viral infection，worst case 咧其實係中風。中風嘅 healing window 好短嘅要即刻去做 treatment 嘅。嗰個做分流嗰個護士咧就即刻咧叫我上病床啦已經。咁喺病床咧已經有另外一個護士好緊張咁樣已經攞住嗰啲
測心電圖 ECG 嗰啲嘢咧，即刻同我咧去度佢哋成個診斷咧，就係睇下我係咪中風嚇。咁咩然之後咧就有專科醫生咧同我咧就做好多嘅嗰啲手腳啊眼啊嘅 coordination test 啊，即係因為咧中咗風嘅人咧其實係啲手啊腳啊眼啊唔可以同時咧係做到某一啲醫生叫我所做嗰啲咁嘅動作嘅。咁同埋佢咧就問我咧喺邊度做呢啲 scanning 啊？我話係 Cardiff Imaging， 咁所以咧佢哋咧唔知係咪有辦法咧係可以 connect 到去 Cardiff Imaging 嗰個 database 咧。咁做完好多嘢之後咧，個主診醫生咧就話已經同嗰個腦科嘅醫生睇晒成個 case 啊。咁佢哋就覺得咧我應該咧就唔係中風嘅，應該咧就係患咗個 Bell's palsy。關於個 treatment 咧，個醫生咧就話咧我哋咧就會開2種藥俾你啊，一個咧就係啲 steroid 類固醇咁食5日嘅啫。咁另外咧就係你要食10日嗰啲 antiviral 嗰啲藥抗裏邊嗰個 virus 咁樣。佢哋話咧今晚咧我就會俾你食第一次咁然之後咧我哋會寫藥單俾你，聽朝咧你就去嗰啲 pharmacy 嗰度咧自己買跟住我哋 prescription 所寫嗰啲藥咁。佢話你跟住咧就可以同你嘅 GP 嗰度 follow up 得㗎啦咁樣。咁當我揸車翻屋企嘅途中咧，個醫生又 call 我，佢話俾留咗一種藥嚟就係咧你隻眼咧要搽一啲藥膏。咁翻到去咧個醫生已經有一支藥膏咧係啲 antibiotics 嘅藥膏嚟嘅，佢就等緊我。佢話你嘅左眼咧係要搽藥膏。其實當時咧我自己個人感覺到唔舒服係隻右眼左眼咧冇唔舒服但係醫生咧就話你隻左眼要搽藥膏。咁佢一路講咧，一路咧攞支藥膏咧就幫我搽隻左眼我話右眼使唔使搽？佢話右眼唔使。咁但係我話我係右眼唔舒服佢話唔使，你淨係搽左眼。咁過咗幾日我先至知道咧，原來當時嘅左眼已經係完全冇晒感覺。雖然佢係望到嘢但係佢個痛楚嘅感覺喐動嘅感覺已經完全冇晒其實係好傷嗰個眼角膜嘅因為佢唔識眨眼嘛，唔識眨眼咧就冇啲淚水去濕完嗰隻眼咁所以咧嗰個眼角膜咧好傷。佢幫我塗咗啲藥膏喺隻左眼度咁咁喺成個病裏邊嗰個重災區喺邊度咧？其實咧就係喺隻左眼嗰度嗰隻左眼咧過咗2日之後咧食嗰啲藥，啲藥力開始發作，開始幫助佢有少少感覺嘅時候咧，哇嗰種痛楚就嚟啦基本上咧係唔可以擘開隻左眼咧係超過1分鐘嘅，好怕光成日都想黑埋隻眼咁另外咧就係嗰個身體咧可能知道咧隻左眼有事佢咧知道隻左眼咧唔識有淚水又怕光知道隻左眼病緊咧，所以咧嗰個眼皮咧自己會跌咗大約1/3落嚟，即係眼皮跌咗落嚟咧令自己睇嘢好唔舒服嘅即係咧你講嘢唔清楚睇嘢咧你偶然間擘開隻眼睇嘅時候，呢度好似有啲嘢咧係跌落嚟擲住隻眼咁樣睇嘢睇得唔多咁樣咁其實係個身體嘅保護作用咧縮細嗰個眼咧暴露喺呢個現場光嗰個嘅機會咁樣咁另外咧就係咧嗰個嘴唇佢雖然咧佢唔識喐但係咧食嘢嘅時候咧啲牙咧成日咬到嘴唇裏邊裏邊咧係咬到損晒，成日咬到嗰啲位仲唔知咁個頭成組即係呢一半嘅成組一路牽涉到條頸同埋啲肌肉咧係非常之硬嘅即係你自己摸自己啲肌肉咧係感覺到咧出事嗰邊咧係鐵一般咁實嘅，其餘嗰邊咧係反而咧係仲撳到嘅咁先頭講咧，我喺醫院咧食咗1次藥噶嘛咁到第2朝星期6早上咧，好神奇話呢個左邊耳背後邊嘅痛咧就完全已經冇咗淨係得翻咧就係話
嗰個後腦咧仍然係有啲隱隱作痛咁樣嚇。咁啊，我呢個覆診咧，我就要等到禮拜二我嘅 GP 翻工。個 GP 咧就同我咁講，佢話嗱，呢啲病咧你係要好有耐心嘅嚇。佢話佢嗰個好轉咧係斷以月計嘅，並唔係斷禮拜計嘅嚇。佢話咧 roughly 咧係得70%嘅人咧係會有某種程度嘅好翻，又唔一定會有100%好翻啊，可能好到某個位置嘅啫。佢話又有10%嘅人咧，佢哋咧就身體唔知咩原因咧就冇反應嘅對所有嘅 treatment。佢話甚至乎咧有啲人咧乜嘢 treatment 都唔做咧，佢6個月內咧都可以好翻嘅啊。佢話睇個人嘅體質而定咁樣啊。咁我個 GP 咧就識針灸嘅，咁咪開始幫我去針灸啦嚇。跟住我又問個 GP 咧，我可唔可以做埋呢個物理治療啊咁啊？咁佢咧就話咧嗱，物理治療咧就 Medicare 就唔包嘅，因為你呢一啲咧唔係急性嘅病嚇，你呢啲咧要成6個月，即係唔做都會可能咧自己會好翻嘅嘢咧，屬於慢性嘅嘢咧，Medicare 就唔會包噶啦。你如果要做咧，你自己用 Health Fund 啊，即係醫療保險嘅嚟到去 cover 啊咁啊。咁我自己有醫療保險嘅，咁所以咧到第二日咧，禮拜3度咧，我就去揾物理治療嗰啲嚟去做啊。咁啊，物理治療師咧，佢點樣幫我咧？佢主要咧就係幫我咧去鬆嗰個頸嗰啲肌肉同埋膊頭嘅肌肉，再咧呢個牙嗰個 jawbone 啊，嗰個 jaw 嗰啲肉啊，去幫我整鬆佢啊。咁雖然咧同個面咧表面好似冇關係，其實實際上好有關係啊。個物理治療師咧就教我點樣做呢個口腔喐動嗰啲運動啦，同埋點樣喐嗰條頸啊。我一個禮拜咧就會做2次針灸，做2次物理治療啊。咁其餘嘅時間咧，點樣去按摩個面部啦？呢啲你要自己做噶嘛。咁個物理治療師係教我啲方法。喺頭嗰2個禮拜咧，我係感覺到咧出事嗰邊嘅面咧，其實係慢慢係凹陷咗落去，即係話萎縮緊，因為佢冇運動啊嘛。啊，淨係有運動嗰邊咧，你講嘢啊咁不斷喐咯，咁咪正常啦。呢啲肌肉你一唔喐咧，佢就一路塌陷咗落去咁樣啊。其實幾得人驚㗎嚇。咁咧係要人為咁樣咧去做嗰個額頭嗰邊啦，去做面部啦，做口部啦嚇。咁我揸車期間咧，我就不斷咧去喐個面啊，嚟話個口啊吹波波啊。即係總之咧，個面咧係盡量做好多怪動作，咁你揸車自己做俾自己睇啦嚇。咁雖然你個左邊面控制唔到啊，但係咧你嗰個意識啊，你去做咧，間接話俾個腦知咧，呢啲要喐嘅，有幫助喎嚇。咁啊，於是係咁樣咧，過咗大約1個禮拜度咧，我就開始感覺到咧。個面咧好似有啲毛毛喺度喺個面喺個下巴嗰度咧爬行緊咁喎，又覺得咧好似裏邊有啲嘢掹掹緊咁啊嚇，不定期不定時咁樣嚇。總之有嘢好似拉扯緊啊，好似裏邊咧係一個戰場咁，有啲嘢喺度廝殺緊咁樣嚇。咁啊一路去做呢啲咁嘅針灸，做呢啲嘅物理治療。過咗2個禮拜之後咧，我開始覺得咧。而嗰個跌落嚟嗰個眼皮咧，開始冇再跌落嚟啦。隻眼望周圍嘅嘢咧，望得耐咗啊，唔會話望1分鐘咧，隻眼已經覺得好熱。呢段期間我已經做咗3次針灸同埋3次嘅物理治療。呢個2個禮拜後咧，我亦開始覺得咧，嗰個面嘅不對稱咧係減少咗，個額頭咧開始有皺紋出現。嗱，依家皺紋都唔係好多啊，呢邊都冇呢邊咁多。喺2個禮拜後咧，開始出現咗第一條嘅皺紋。咁咧3個禮拜後咧，嗰陣時我已經做咗5次嘅針灸同埋
5次嘅物理治療噶啦，我就發覺咧嗰個左眼眉啊係可以受控制，即係話咧可以咁樣，可以咁樣，即係呢邊咧係可以咧受我去差遣咁樣，我仍然未能夠眨眼，呢邊仍然係未識喐嘅。咁又到琴日咧係第25日咧，我覺得隻眼都冇咁熱啦，咁我就去游水啊，因為我覺得咧游水係幫助我呢個頸啊、嗰啲膊頭嗰啲肌肉㗎嘛。我游完水翻嚟之後咧，我發覺咧，咦個下唇咧，我肌肉可以控制到喎嚇。仲有咧嗰個左眼咧，唔單止話眼眉呢度喐到啊，連嗰個左眼都開始係第一次咧係識眨啊。咁我知道咧嗰啲功能咧係慢慢翻嚟嚇。咁最後咧就係好多人都會問啊，點解會有呢個病發生啦？點可以防止啦？咁你問醫生咧，多數人都會話咧冇一個確實嘅答案啊。但係大家都指向一個方向咧，就係話你嘅免疫力降低嚇。病毒咧自然界咧就度度都係有㗎啦嚇。點解會有啲人咧係頂唔住呢啲病毒咧？就係嗰個身體咧個免疫力低咗嚇。低嘅原因咧就係咧太過操勞嚇，唔夠瞓，太過 stressful， 太緊張令到咧個人咧個抵抗力低咗啊，咁啊病毒咧就可以發作到咁樣啊。咁我希望呢啲嘅資訊咧能夠咧係俾有需要嘅人咧係得到幫助，希望佢哋可以安心，係好快咁好返。如果大家覺得有用嘅，歡迎你分享、點讚同埋 subscribe。好，拜拜。